It's me！ 嗱，老實講一句啦，我千萬都諗唔到，我作為一個已經做咗6、7年嘅探店博主，我喺34歲嘅今年徹底爆咗炸。請睇一睇我6年前嘅視頻，嗰陣時我係幾咁地輕盈啊，成條面籤咁樣樣。自從2年前開始，大家其實有目共睹㗎，我一直腫，跟住到咗我而家呢個狀態，其實我只不過用咗3個月嘅時間。今日我就話俾你聽，我點樣從咁樣變到而家咁樣樣。首先第一件事，一定要多謝一樣嘢。邊個啊？我自己，我太叻，我太努力啦。第二件事，大家一定聽我講，去踩單車。單車係我最可以堅持得到嘅嘢。踩單車唔枯燥，我一個咁嘅懶閪我都可以堅持得到，你都可以堅持得到。你可以一路聽歌，一路望住城市，其實你好容易個時間就過去㗎啦。我條腰係腰椎間盤突出加積極類，結果我踩單車踩好咗。試俾你睇啊！哇唔夠腳長，揾人扶一扶我。佢嘅效果係同你游水差唔多嘅，但係游水要濕身。由3個月之前，你睇一睇呢條烤肉，我靠，蔡康永嗎你是？但係我而家再3個月之後，就是 S 咁。但係我同你講，一定要內外兼顧。有啲嘢你唔係話中意踩單車，你就可以踩走晒佢㗎。你身體裏邊嘅濕氣，你係排唔走㗎。我係一個極度容易眼瞓嘅人嚟嘅，而且我同你講嗰陣時嘅嗰一種泡泡啊，其實係水腫嚟㗎，好似粒發咗高丸咁啊！我哋人一熱毛孔就會打開，然後跟住廣州嘅濕氣就一直跟住入嚟。你再入空調房一縮翻埋佢，咁佢永遠都走唔甩。咁你周街揾涼茶去飲，我哪怕叫你一日飲2杯咧，你一個月飲60杯，你飲唔飲到？飲唔到。咁呢個時候你就要借助邊個啊？睇到嗰度啊？邊乜水啊？科技。我哋維特健寧嘅呢個濕氣，網上非常之多人推薦，但係點解我係最有說服力嘅？你有冇見到佢哋日日開餐啊？佢有冇全程記錄俾你睇啊？而我2日跟一條片，未剪出嚟嘅話，你嗰啲未睇到，所以其實1年裏邊我等於出去食咗365餐飯，一餐飯裏邊我最少點7個餸，全部大餸，重油重鹽重糖嘅，邊個夠我鬥啊？邊個夠我勁啊？如果唔係我早就好似我大家姐咁啦。即係咁樣講啫，係咪？維特健寧就係腦保證，維特健寧個老細係李嘉誠個私家醫生嚟㗎，當年，而且係全香港首批帶通波仔呢個技術入香港。呢一個就係將我哋老祖宗嘅嗰個配方，將佢匯聚成一支支嘅濕興啊！佢裏邊有薏仁啦、五指毛桃啦、人參啦、黃芪、茯苓、白扁豆、陳皮、沙人、甘草、赤小豆。呢度每一支等於你濃縮型嘅去濕茶，一支頂你10碗去濕茶。我哋呢度1盒10支，等於你飲晒呢一盒嘅話，飲咗100碗去濕茶。仲要呢啲去濕茶係 S 級選材，就係因為我堅持踩單車，然後跟住我堅持鬧人，我嘴又喐，身體又喐，然後跟住我裏邊再靠濕興咁，佢砰！我而家維密已經揾我啦，係上邊嗰套定下邊嗰套啊？大家都知道香港人做嘢係一定唔平嘅，因為佢淨係同你講效率，唔同你講感情嘅。但係我翻到嚟我呢度，我同你講感情。你今日用1盒332蚊，你可以買到4盒40支濕興啊！記住啦，5月28號一定要嚟我嘅直播間，你就只有呢一次。我哋真係好似天橋底問人攞3蚊雞翻鄉下嗰啲單車佬啊！叔，俾2蚊我搭翻去。